好緊張啊！哇！呢個係仿邊個牌子嘅？你明㗎啦。阿 Gary 啊，打孖嚟18K。嗱，中間呢一粒係咩嚟嘅咧？呢一個帝王綠係帝王綠，仲要係玻璃種嘅帝王綠，係翡翠入邊嘅頂晒級， 18K 厚最高級金別。 18K 重金雙 18K 嘅厚金雙 18K 嘅重金雙。我想呢隻戒指都唔係呢度嘅，佢係邊度嚟？哦，哇！芝琪好靚啊！你係想要邊隻？我應該自己望下自己想要啲咩啊？你唔好想要係呢個好勁喎，金鳳呢個買完之後，你以後都唔使買戒指，耳環都唔好買啦，唔使買啦，一隻夠啦。一隻夠。你知唔知我啲金雙幾錢？啲金都啲金加鑽，呢個係設計款嘅，你自己睇蛇得到。嚟㗎係咪啊？呢個係蛇戒嚟㗎，設計款加金加鑽，都要去到成3皮嘢。金加鑽仲未計裸石哦，裸石肯定係最貴嘅。你唔好睇佢得啲爹爹咁大啊！我嚟講裸石一定係最貴嘅，因為好貴啊！因為裸石咧，佢肯定會貴過個戒指，佢先會咁樣去做鑲嵌嘅，唔係佢絕對唔會咁樣呢個去做係最高級別嘅翡翠啊，最高級別啊，綠到咁啊！帝王綠，帝王綠啊！我俾你睇下前鏡，嚟，好靚！哇！哇！你睇下，靚到呢個係設計款，呢個得一隻咋？呢個咧係今日開播到而家全場最貴嘅一件貨，我話俾你知。真係啊！上嘅最開，如果你要我比價係最貴一件貨，好靚啊！唔係因為咩，唔但係係普通嘢嚟嘅呢隻。但係你真心想要嘅，你同子琪打個一。你係咪真係想要？你真係想要同子琪打個一步到位，我唔理你溝唔，即係我唔理你啱唔啱呢個價，但係我盡我所能俾一個最低嘅價呢你。啲係好貴。但係呢啲肯定係要去到平時你正常喺市面上面睇咧，真係要去到6位數嘅預算㗎啦。要真係6位數預算，18K 金實心喎。我同你講，你翻去攞啲金，你自己去稱，你就知啲金雙到有幾重。我哋嘅鑲嵌係實心鑲嵌嘅，好粗 18K 實啊！心鑲嵌嘅，好粗好厚金。好粗啊！冇事，因為呢啲自己屋企嘅鑲嵌冇平嘅，大家都知㗎。因為鑲嵌一般可以做得咁厚金嘅，只會做高貨。超高貨唔係高貨，係超高貨。然後好似呢啲，有冇人想睇？哇！玻璃啊！冇人想睇就拜拜㗎啦，玻璃平安球，拜拜㗎啦！你哋唔熱情嘅話，我就再見了啊！我就再見了啊！短期內你哋都見我唔到㗎啦。哇！點樣啊？嚇死人啦！你呢條跟住仲有陣姐俾你睇多幾件咯，好冇？黃翡啊！我要唔要托高少少啊？唔使。好靚啊條黃翡，佛公，仲有呢個玻璃木立飄花葉子孔珠手串，邊條啊3條都係喎。呢3條都唔平喎，3條都唔平。呢隻咪18K 金重上18K好重串，好靚。黃翡嘅呢一條嘢真係嚇死人！哇！一成個 Vienna， 哇！呢個我頭先我戴住咗，好靚。阿 Vienna 話：哇！唔緊要啊，金鳳。冇事。冇問題。姐姐每個人嘅預算唔一樣，即係我唔係話要求每個人都要買得起呢啲，即係咁嘅翡翠。呢條首先咧，呢條輕盈啲喎。係咪啊？呢條簡單啲喎，呢條簡單靚喎。呢個應該係 Carol 嘅至愛啦。係啊 ，Mianna 都係啦，黃翡啊，全部蛋面嘅黃翡啊，黐線啊呢個。上次買我黃翡嗰個姐姐係邊個話？係咪 Carol 啊？唔係。仲有邊個買過黃翡啊？財神，
Carol 係唔係，之後買咗個財神啊，財神啊，財神啊，好勁嗰個財神。有個朋友仔買咗個財18K 神啊，雙好靚啊口個財神，我哋上一場直播個黃財神啊，黃匪嘅財神都好靚。普袋佛定財神我唔係好記得啊。普袋佛老細，普袋佛肥嘟嘟㗎，嗰個黃好鬼靚㗎，財神招財嘅。財神嚟嗰個靚到係不得了啊！